我係 Solomon 啦。咁你睇到我台上面呢盤咁靚嘅花咧，就係我哋今次完成咗嘅 Green Tea Ripple 啦。咁呢個 Green Tea Ripple 咧，咁我就遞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 Ripple 咧，其實喺裏面噶，咁非常之靚啦。咁我哋咧用上咗好多白色同埋紫色嘅花啦，咁即係令人咧精神為之一振嘅。咁咧就記得啦，保養嘅 tips 咧就已經喺我哋嘅 website 裏面咧，亦都喺我哋嘅 YouTube 裏面咧講得好詳盡㗎啦。唔同嘅花有唔同嘅保養嘅方法嘅。Green Tea Ripple 嘅時間啦，咁呢個 Green Tea Ripple 咧，咁你睇到咧，其實我哋嘅 container 咧需要一個咁樣嘅兜，咁呢個兜咧，其實我哋需要注意嘅嘢咧，就係譬如話我哋攞呢塊葉啦，咁呢塊葉咧同嗰個兜嗰個高度差唔多高就得噶啦，因為咧如果你太矮嘅話咧，你嗰啲葉咧就會掉晒出嚟啦，咁咧就會好難控制到，一陣間你就好難插花，咁所以個高度咧唔好太過矮。咁我哋咧要大概好似我咁，因為我揀咗隻透明嘅咧，你就容易啲睇到其實嗰個裡面係點樣做啦。咁你當然就可以揀一隻唔透明㗎啦，揀一隻有顏色嘅啦，其實都 OK 嘅，冇問題嘅。咁至於你話其實整咗出嚟嗰個樣係點樣咧，其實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咧，我哋咁依家咧好好啦嚇，我哋有2個鏡頭啦，咁我就唔需要再去喐佢。如果唔係，我倒晒啲水出嚟㗎啦。嗱，咁你咧前面睇咧就應該係咁樣啦，你喺呢邊睇咧你就應該係睇到嗰個Ripple 咧就應該係咁樣嘅。咁你睇到咧其實咧都好似沙律咁樣啦，好靚咁樣咧，全部擺晒喺佢裡面嘅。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我哋想要做嘅一個最終嘅目的嘅目標啊，就係做呢個啦。咁至於點樣開始咧，我而家就 show 俾你睇啦。咁你大概咧應該有3紮嘅雀巢芒啦，咁你咧雀巢芒咧買翻嚟嗰陣時咧就係咁嘅樣嘅，攞翻上嚟嗰陣時係咁嘅樣嘅。咁咧呢啲咧就叫做波浪山蘇啊。咁其實呢啲葉咧叫山蘇葉，咁我哋咧就叫雀巢芒。咁其實咧都係泛指係同一樣嘅嘢嚟嘅。咁呢啲咧叫波浪山蘇，波浪山蘇。咁咧就側根咧睇唔睇到好多咁樣嘅 ripple 嘅。咁因為咧我哋整咗嗰個圈之後咧。咁你咧就會發覺咧呢啲咁嘅 ripple 咧就可以 jam 住你啲花咧就好穩陣，就唔會甩出嚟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又大概咧有3紮咁多，我哋每人咧你 check 一 check 啦，大概咧20零片度咧就係為之3紮嘅咁樣。咁咧就呢度裡面咧有長有短，咁我哋咧首先咧拆開咗佢啦，咁跟住你睇見咧濕濕地咧，其實我就將佢咧沖咗少少水先嘅，即係好似你買菜翻嚟咁洗一洗佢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揾最長嗰啲，咁我哋咧就揾咗個兜先。哎呀，咁個兜咧擺翻上呢個轉盤度啦。轉盤咧你唔需要一定有嘅，我只不過 show 俾你睇咧係容易啲，等你喺屋企自己做咁解，即係一路轉你會睇到其實你做到去邊咁解啦。加咗少少水先，唔使太多噶啦，如果唔係又流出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嗰陣時咧就揾塊最長嘅，跟住咧嗱呢個叫面，呢個叫底，咁我哋咧面咧就要貼住嗰個玻璃嘅裏面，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樣做 ，OK 咁樣。跟住咧睇唔睇到嗱頭同埋尾嘅地方咧，我哋咧就加第2塊去頂住佢，得唔得？嗱咁樣，咁你記得咧就喺外面一路做到入裏面嘅，就唔係由裏面做到外面嘅，因為你外面做到入去裏面咧，其實咧係容易啲嘅。咁你睇到我2塊加咗之後咧，你就會發現咧呢個睇唔睇到啊？嗱呢個位置咧係咪凹咗落去啊？呢個位置咧又係凹咗落去啊？咁呢個位置最高，呢個位置最高，最高嘅位置咧我哋就唔使理佢。跟住我哋咧就揾第2塊嘅最高嘅呢個位，就擺落去頭先最矮呢個位，即係呢個位。跟住咧就將佢咧擺落去。咁第3塊又係咁樣做啦。咁睇到咧，咁我咁樣擺落去咧，就會出現咗一個平均嘅高度出嚟㗎啦。跟住咧，我咧又係咁樣一路擺。你覺得咧有啲咩地方咧矮咗咧，我咧就將佢咧擺落去。高咗嘅地方咧就唔好再擺一啲好厚嘅葉落去啦。矮嘅地方咧就擺啲厚嘅葉落去。厚嘅意思咧即係呢個位好闊嘅意思。咁咧最闊呢個位咧就應該擺喺之前咧最矮嘅一個位，即係呢啲位置啦。咁咧就將佢擺落去。咁你擺到咁上下咧，你應該擺得10零塊咧，我咧就要咁啦。嗱，就揾隻手擺落去，將佢咧由裡面向外撐開佢。咁你一定要咧撐到佢咧都幾實先得㗎。咁咧你睇見好似3紮好似好多咁樣啦，其實你係擺得晒嘅。
咁咧，因為我不斷咁樣咧揾隻手落去咧，咁樣咧係將佢撐開佢。咁你記得啦，唔好太鬆啊，一定咧要不斷咁樣咧伸隻手落去咧，撐開佢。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花泥嘅代替品啦，因為咧其實咧你睇到呢啲位置咧，你越撐得實咧，你啱啲花咧就越啜得實，就唔會冧噶啦。咁如果你一啱咧插花咧，發覺點解啲花成日冧嚟冧去嘅咧，好可能咧就係依家呢個時候咧做得唔夠緊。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3紮咧你應該係全部用晒嘅。咁好啦，嗱咁咧去到呢個位置咧，我咧依家咧整多2塊咧，其實咧就應該係做咗大概1紮噶啦。咁咧第一紮咧你就乜都唔使剪嘅，唔多使剪，因為咧我嗰個山蘇嘅尾部咧，其實咧比較硬咧，咁佢可以撐得住啦。咁我再整多一塊咧，我就用完第1紮噶啦。咁啊，你咁樣將佢咁樣擺咗落去。跟住咧，記得啦，揾隻手咧撐開佢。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第一步。咁第一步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啦。中間咧就大概咧整翻一個咁樣嘅窿。OK。嗱，咁啊第2紮咧開始嗰陣時咧，你就要注意啦。嗱，咁因為佢個尾部咧比較硬啊，呢個叫尾部嚇，呢個尾部咁比較硬咧，你就要將佢咧剪走啲。如果唔係咧，佢就好難再擺落去，因為你個窿越嚟越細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記得剪走呢個。咁跟住第2紮開始咧，我哋咧就要做少少特別嘅嘢啦。我哋咧就開始將佢咧捲咗先，跟住先至擺落去啦，就唔係咧直接成塊擺落去啦。咁捲咗先，跟住咧就喺中間咧擺落去，跟住再放翻開，咁樣一下一下咁樣做撐實佢。咁跟住咧第2紮又係如此類推咁樣做啦。Make sure 咧佢真係好實嘅，非常之實嘅。跟住到第3紮嗰陣時咧，我哋咧又係咁樣做。咁咧做完之後咧，你就應該咧好似我預早做好呢一個咁樣嘅款噶啦。睇到嗱，咁跟住你剩翻嗰幾塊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喺外面咧呢個位置咧再將佢加埋嘅。咁做完之後咧，就應該係咁嘅。咁咧，你點樣 test 到其實自己做得好唔好咧？就好簡單嘅啫。你咧就揾一條花啦，揾一條枝啦。咁喺中間呢啲位置試下攝落去，插唔插到落底？插到落底，佢又唔喐咧，咁通常咧就為之 OK 嘅。咁你可以喺唔同嘅地方都試下嘅，中間嘅地方試下 OK 冇問題，側根嘅地方又試下，外面嘅地方咧又試下。因為咧，我哋呢啲山蘇嗰啲葉咧，睇唔睇到呢啲卷咧？呢啲卷咧，其實咧佢都好絕嘅，同埋咧佢呢個位咧，睇唔睇到呢度啲類似一啲彈弓咁樣嘅形狀咧，其實佢都對你個花咧個 support 好有幫助咯。咁所以咧，如果嗰啲花咧唔跌翻出嚟咧，你就已經成功咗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咧需要咧就進入下一步啦。好啦，嗱咁啊，各位同學咧，我哋咧做到呢度咧，我哋已經呢個兜咧已經完成咗，係咁樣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base 嚟嘅。咁我哋第一樣嘢需要做啲咩咧？就係做咗個繡球先。咁你發覺咧，你個繡球咧翻嚟咧，咁佢好大個啦，你咧就 check 佢啦。應該咧聽唔聽到啊？摸落去咧啲聲咧索聲嘅，咁咪為之 very good 啦。咁咧就有可能咧你包裝嗰陣時咧，佢會有少少變咗形啊，撳變咗都唔緊要，你將佢咧慢慢咧將佢咧搲翻鬆佢，咁樣就已經 OK 嘅啦。咁跟住咧，你會發現咧，其實我哋每一支繡球咧都會係咁樣嘅。咁啊，呢一支綠色嘅框，跟住咧就夾住少少木嘅框。咁我哋木嘅框咧可以留翻丁咁多嘅，留翻丁咁多，咁咧大概咧同你個盤咧差唔多一個高度，咁就 OK 嘅啦。咁咧跟住你睇下啦，嗱，咁我擺咗喺呢個盤嘅一側，即係一個邊呢個位置啦。咁跟住咧，你有冇話擺喺邊度？其實都冇所謂，總之喺個邊嘅位置就得噶啦。咁跟住咧有啲窿窿地，我將佢搣咗佢啦嚇。咁跟住咧，第一個花咧，我哋要插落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牡丹啦。牡丹咧就要啱好咧喺呢個繡球裡面咧相依並嘅。咁咧一樣係咁開啦。咁可能咧我哋咧就插喺呢個位置啦。嗱，咁呢個咧各位同學，其實咧你就可以用你嘅美感去做噶啦嚇，你唔一定要跟住我嘅嚇。咁你咧就睇見你自己嗰支花嘅開放嘅程度咧，跟住咧就插落去就 OK 噶啦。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嘅意思嘅相依並啦嚇。咁我依家咧將佢擰一擰俾你睇啦。嗱，咁你每一個角度睇咧，其實都係唔同嘅。
好啦，各位頭先咧，我哋就係話插到呢個牡丹啦，同埋呢個繡球咧係要互相依並咁樣嘅。咁咧，我哋其實有兩個做法啦。第一個做法咧就係將個牡丹咧就相反方向咁樣並住個繡球啦，又或者咧喺個繡球附近咧直接插入個繡球裡面咧係走出嚟嘅。咁呢兩個做法咧都 OK，咁啊視乎你支牡丹係點嘅樣啦。咁咧，如果你覺得話，我支牡丹咧唔同啊，又或者同其他我個即係同我呢個 video 嘅牡丹有少少唔同咧，其實都冇所謂嘅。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嗰個目的咧就係令到呢個 ripple 咧唔好冚住咗。咁咧嗰個牡丹同埋嗰個繡球咧都喺埋同一邊。咁同埋咧下面呢度咧有少少留底，咁樣就 OK 噶啦。OK 嗱咁樣，咁咧牡丹咧向前面嗰邊咧就係正前面嚟嘅。咁我哋咧頭先因為嗰個換感太高咧，所以我哋入唔到鏡啦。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就褪一褪嗰個 size。咁依家咧就我哋插埋換感俾你睇啦。咁啊換感咧就應該喺你嘅繡球同埋牡丹嘅另外一邊，即係呢度啦。咁咧繡球咧就擺喺呢度啦，牡丹擺喺呢度啦。咁你睇到白色咧，其實個份量都好大。咁所以我哋個換感咧個長度咧都唔可以太短嘅。咁第一支換感嘅長度咧就應該同埋你個牡丹咧同埋你嗰個繡球咧差唔多，或者高丁丁都 OK。咁我哋咧記得啦，垂直咁樣插入去，又係咧挨近嗰個盤邊嘅。其實挨近個盤邊嘅意思咧就唔係啱啱好咧睇到嗰支框嘅喎，其實咧都係喺個葉嘅裡面嘅。如果你睇到支框咧，好似你插喺出面咁樣咧，咁就唔靚啦，咁啊冇咗嗰個即係比較東方嘅美感啦嚇。因為咧佢要喺啲水度生出嚟㗎嚇，咁如果俾人睇到你支框咧，原來咧係 cut 過嘅咧，咁就冇咁有神秘感啦。咁啊換感咧，我哋咧總共有3支嘅，咁我哋攞翻嚟嗰陣時咧，記得啦，將啲衣咧就將佢搣咗佢先。跟住啲花咧先至會開嘅，咁其實咧都好襟嘅呢個花。咁呢個時間咧，我哋插換感咧，你就可以咁樣嘅，兩支擺埋一齊，一支擺開啲，咁呢啲咧就叫 grouping 啦。記得咧就前中後左中右咁樣擺。嗱咁而家你望見呢個前面咧，你望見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前面嚟嘅。咁我哋咧就呢邊擺咗繡球同埋牡丹，呢邊咧就只有3支換感，我哋就輕輕將佢做翻丁咁多嘅平衡先。嗱咁 bluebell 咧，其實咧就同頭先換感嘅做法差唔多嘅啫。咁我哋咧就有繡球嘅地方，有牡丹嘅地方唔好插，有換感嘅地方亦都唔好插。咁我哋咧就可能即係插呢啲剩翻嘅空位啦。咁呢啲嘅地方咧，記得嗱就係撥開呢啲葉咧，跟住咧就將佢攝入去，盡量咧攝到入去中間呢個位置，同埋咧你呢個框咧最好咧係直嘅，直少少咧就會容易啲插啦。咁咧你插嗰陣時咧又係咁樣啦，即係譬如話你有5支嘅話咧，我哋可以擺3支喺前面，2支喺後面。又或者個 grouping 咧，或者可能2支、1支，或者3支、2支咁樣嚟擺咧，咁就最自然嘅。如果你1、2、3、4、5咁樣擺咧，就唔自然啦，就唔靚啦咁樣。咁你話我中意5支擺埋晒一齊得唔得咧？其實亦都 OK 嘅喎。咁好似我依家咁樣啦，將5支擺埋晒佢一齊。不過咧出咗嚟咧，你就最緊要直啦。咁但係你會問下我，呢啲花咧佢本身都唔直嘅，啲框攣下咁我點為之直咧？其實咧就係咁樣睇嘅。你個花頭同埋你個花腳咧要係拉成一條直線就 OK 噶啦。咁佢個頭同埋個尾之間點樣攣嚟攣去咧，其實都唔緊要嘅。總之你呢個花頭同埋呢個花腳之間咧，可以拉成一條直線咧，就為之垂直噶啦。OK，咁你插花永遠其實冇辦法啦，你插花唔係插間尺啊嘛。咁所以咧，你嘅花咧係少不免咧都會有少少唔係好直嘅嘢。咁但係你嘅視覺上俾人覺得直咧，就已經 OK 噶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 Vanda 啦。咁呢個 Vanda 咧頭先你睇到啦嚇，我哋前面呢個位已經加咗呢個牡丹啦、繡球啦，跟住呢度有換感啦。跟住咧，我哋要加入我哋嘅 Vanda 啦。Vanda 咧，我就將呢盆花咧輕輕擰咗過嚟俾你睇先。嗱，呢盆花咧嘅背面喺呢度㗎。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加入我哋呢個 Vanda 啦。好簡單嘅啫，又係咧將嗰個 Vanda 咧啱啱好咧攝咗入去呢個盤邊呢個位置。咁但係咧，你記得啦 ，make sure 佢有水啦嚇。咁呢個 Vanda 其實都 last up to 幾耐嘅，即係差唔多係成個幾禮拜嘅。咁你揾個刀咧，cut 隻腳先。
跟住咧就記得兩朵擺埋一齊，唔好一朵擺開啊，即係或者兩朵分開對面咁樣擺咧，好似對眼咁樣噶啦，就唔靚。咁我哋就將佢 group 埋一齊喺埋度啦，咁啊立體感咧就會靚啲啦，咁樣。OK，咁我而家咧將佢擰翻向前面先，咁我哋睇見個 Vanda 咧可能去咗後面嘅，咁樣。咁好啦，咁跟住我哋而家有4種嘢啊嘛，一嚿大大嘅白色嘢，跟住咧有啲 Bluebell， 跟住咧有啲緩感，跟住又有啲 Vanda。咁你咧會發覺咧，哎呀好似好亂咁樣喎！我睇 video 咧睇到咧都唔知邊邊係前面，總之牡丹向住嗰邊咧就係前面啦。咁其實呢個作品咧 suppose 係4面體嚟嘅 ，OK？ 嗱，咁我哋有4組嘢啦，跟住我哋依家咧就要加入我哋嘅鉸剪欄咧，去將佢咧連繫起上嚟啦。嗱，因為頭先你啲4嚿嘢咧睇落去咧好似冇乜關聯啊嘛，咁我哋咧依家咧就要喺下面呢啲位置咧加入我哋嘅鉸剪欄咧，同埋我哋嘅綠小繡球咧，就將佢連繫起上嚟啦。咁樣，咁我哋咧就加喺嗰個緩感嘅下面啦。又或者咧加喺呢個繡球嘅下面咧，其實都 OK 嘅。咁咧鉸剪欄係咁樣噶嘛，睇唔睇到佢咧有一個咁樣嘅冧仔走出嚟？咁呢個咧最好咧就順翻一個方向啦，即係譬如話個冧仔咧係向一面走嘅，咁你咧下一個冧仔咧就唔好相反方向啦。相反方向咧，你就會令到成件事咧嗰個 ripple 咧就冇咁明顯噶啦。跟住咧呢度咧我又擺啲啦，咁樣。咁其實咧你都可以好 relax，亦都可以好隨意咁樣擺。因為咧呢個花咧，我哋嗰個葉咧去到最撚尾咧，你擺咩花落去咧，其實佢都可以好似花泥咁樣咧幫你絕住咗或者 support 住。咁啊有啲人問咧話呢啲葉咧會唔可以擺好耐？會唔會擺下咧爛啊？咁樣會唔會好污糟邋遢㗎？咁你唔理佢就乜嘢都會污糟邋遢㗎啦。咁所以咧你需要做嘅嘢咧就係咧每一日咧換水嚇。咁你點樣換水咧？其實咧就又係咁樣咯，落去嗰個洗手盆嗰度咧就沖，每一日都沖佢大概2分鐘度咧，咁其實基本上咧其實都會好乾淨。加丁咁多漂白水咧，第一次加丁咁多漂白水啦，第二次唔好再加啦，因為咧佢呢啲咧會染到黃晒㗎啦，黃晒之後咧又效果又唔咁靚。第1、2次咧你可以咧就用呢個漂白水啦，咁之後嗰啲其實都唔使。其實我都試過嘅，我自己做過實驗咧，一個咁樣嘅沙律兜咧，咁你其實咧都可以做到last 到起碼10零日嘅，我覺得其實都幾好玩嚇，咁又唔需要用咁多花泥啊，咁同埋咧擺落去，就算擺1、2支花咧，其實個效果都好有呢個視覺嘅淨化，因為其實個盤本身其實都已經好靚啦，咁樣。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綠小繡球啦。綠小繡球咧，我哋頭先睇唔睇到我哋嗰個地面咧，其實都幾多嘢㗎啦嚇。咁咧，我哋又有Vanda 啦，又有鉸剪欄啦，咁跟住咧，我哋亦都係喺呢個邊緣嘅位置咧，就加入我哋嘅綠小繡球啦。咁你其實中意加喺邊度都得嘅，不過咧，我唯一嘅建議咧，你就千祈咧唔好一嚿一嚿咁樣加，咁咧一 group 咁樣加，一 group 咁樣加咧，永遠係最 effective 嘅。你起碼咧都可能2嚿3嚿咁樣加啦。嗱，睇唔睇到我加咗落去咧？其實咧應該咧係你好明顯睇到一嚿綠色嘅，即係一 group 綠色嘅。如果佢係一點一點咁樣咧，個效果咧就唔出噶啦。咁咧你可以將佢咧擺低啲。咁又或者如果你覺得哎呀好實喎，我點樣擺先至擺到落去啊？咁啊首先我哋將啲葉搣咗先啦嚇。咁跟住咧你可以揾把刀喺呢個位置咧將佢咧插咗落去先，跟住咧就推開啲葉。跟住先至將嗰個綠小繡球擺落去咧，咁你就好容易咧就擺到佢落去個底嗰度噶啦。如果唔得嘅話咧，你咧就再將把刀咧就再插深啲，跟住咧將啲葉撥開佢。但係你唔係插爛啲葉喎，嗱你記得啦，唔好插爛啲葉，因為如果啲葉嗰啲組織咧爛咗咧，咁佢又會容易啲點講啊腐爛啊。咁所以咧你插落去嗰陣時咧，反而咧就要小心啲啦，因為我哋今日成盆花咧都比較organic嘅。咁同埋咧，因為我哋話係 green tea ripple 啊嘛，咁你個 ripple 咧一定唔可以唔見啦。咁我咧依家咧就將佢咧擺到落去最低位置，睇到係咁樣樣啦。咁跟住我哋最臨尾咧就加啲乜嘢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
呢啲啦。咁呢啲咧叫快吐 lacquer 啦。咁其實咧中文名叫雙綠啦，咁可能中文名會靚啲。咁咧就係呢個時候咧就會有噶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啲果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咧呢啲買翻嚟嗰陣時咧，你好可能咧，你會覺得咧好大棵，又或者我俾你嗰陣時咧，你覺得好似好大棵咁。咁其實咧，你需要去處理下佢嘅。將啲葉咧盡量搣晒佢啦。咁咧留翻頂上面呢幾塊葉，咁先有詩意嘅。咁咧我哋咧又係垂直咁樣插落去啦。咁我一陣間咧就會攞翻一個托盤啦嚇，轉盤咧俾你睇。因為你插嗰陣時咧，可能咧我依家咁樣插咧，你未必睇得咁清楚。咁樣前後面都有啲。咁你最主要咧就係我哋要攞呢個花嘅一個線條嚇。太多嘅果、太多嘅葉咧，我哋都唔要。咁咧係咪啦？嗱，一條咧 trim 咗出嚟咧，其實你係睇個主幹嘅線條嘅。咁我呢啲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擺開咗先，清咗張台先。咁跟住咧，我咧就會再加埋我另外一個嘅線條入去啦。咁樣咁你有冇話一定要擺喺邊咧？其實真係冇嘅，你就只不過咧係創造翻一個視覺嘅平衡。咁啲花咧好自然咁樣咧喺你嗰個沙律兜嗰度生出嚟咧就好靚噶啦。咁啊好啦，嗱咁去到呢個時候咧，我咧就會攞一個托盤過嚟咧，就轉一轉咧，就同大家咧去 go through 一下，其實我哋今日插咗啲咩花啦。咁咧感覺上面咧好似冇咩點講啊，冇乜一個太大嘅一個形狀啊。咁因為其實我哋今次講咧，其實都係嗰個 ripple 為主啦。咁所以咧，我哋做嗰陣時咧，都主要係咧要有一個留底啦。咁同埋咧唔好遮咗嗰個 ripple 為主嘅。咁啊好啦，嗱咁我依家咧就會 zoom in 俾你睇下，其實我究竟做咗啲乜噶啦。